咁我講我爺爺咧，前幾個月咧就真係執骨喺和合石霸唔到屍嗰個地段。哦，係啊，真係嗰個係一個零零舍舍話，好似係難化啲咁樣個地段。係。2005嗰個地段咯，因為係嗰個石廠嗰啲人講咧，叫我哋上去執骨嗰陣時咧，就睇住咧成班即係啲親戚朋友睇住咧，就話叫你有心理準備。因為掘出嚟嗰陣時咧都唔化噶啦。咁應該係中午嗰日就係中午2點鐘到啦。咁佢哋起骨。咁其實靈異就真係唔好靈異，但係真係好驚，因為嗰陣時嗰個時間咧就全部隔離啲土地咧都翻起晒啲泥㗎啦，已經。咁你就睇住嗰個棺材咧，咁個師傅就話俾你聽要作爛個碑。咁我哋話要攞翻張相喎，因為嗰個係我爺爺張相。咁跟住嗰五座師傅都話應該唔得㗎啦，咁成個碑要打爛晒佢。咁跟住咧，咁佢就會去到打爛咗個碑之後咧，佢就開始翻開佢啲泥土。咁跟住佢原來個五座師傅咧，另外有班識得嘅嗰啲同行啦，就喺隔離嗰個起緊。咁我哋就話：咦，落雨喎，咁點算啊？咁即係周圍之前落過雨喎，原來浸咗水之後咧，佢起出嚟咧，原來佢話會成條屍咧原封不動咁，如果唔化咧，就成條起翻上嚟嘅。咁就會好臭嘅。咁犀利！咁我哋好驚，好驚。咁嗰陣時好驚，咁跟住我哋話死啦，咁保佑啦，企埋一邊就話阿爺，如果真係鑿開咗個墳嘅，我哋好驚喎。但係雖然自己親人，但係都好驚見到嘅喎，咁點算咧？咁啊師傅一路咁鑿到底嘅時候咧，咁咧離遠我哋就因為未到底嘅，咁開始一路鑿落個棺就穿啦。咁佢就個師傅就話俾你聽，喂，穿咗個棺。咁鑿開個咯，開始見到咯，咁我哋就開始驚。咁隔離遠咧，就有另外個同行喺度整緊第二單 job 啦，咁啊，咁佢話嗌過嚟話，喂，我哋呢邊唔得啊，咁啊，咩唔得咧？我哋話，我跟住聞到臭味咯，都好臭。咁咧就原來佢係掘咗嗰邊嗰個柯打上嚟咧，就係成條屍起翻晒上嚟。咁啊，全部啲人吞口晒，咁啊等佢散咗啲味先。咁我哋話心諗，咁死啦！到我哋阿爺開始焗，咁我哋就話：咦，一路穿個棺就穿咗，咁一路見落去嘅時候，咁咪好臭咯，好驚咯，會唔化咯，會點啊？咁我啲親戚有老人家咧，有啲老人長輩咧就講話，佢哋鄉下嗰啲話，如果佢哋唔化咧，就要執翻上嚟，要揾啲米酒洗啊，洗多啲腐肉出嚟啊，咁樣咁嘅情形咯。咁我哋好驚，好驚啊！咁跟住一路鑿，點知原來鑿到落去嘅時候咧。五座師傅話：原來你呢度咧係咩？佢執咗1000件㗎啦，有一件就係我爺，全部化晒，成個骨可以拎翻出嚟。哇！真係咁就可以全部逐件咁去數齊晒啲骨同埋啲陪葬品攞翻晒出嚟啦。咁咧啲陪葬品咧就攞翻晒上嚟，咁啊跟住咧另外個隔離柯打嗰啲同行咧就過嚟睇，哇咁犀利嘅！點解呢度全部都唔化喎？點解你會阿爺會化㗎？你哋好有福氣喎！咁啊，咁話我哋先至心安。但係就嗰陣另外嗰邊傳過嚟，即係同一笪墓地2005年嗰度咧，就傳過嚟咧，就全部都聞到好臭啊，臭得好緊要啊！佢話唔得啦，要翻埋啲土冚翻住佢啦。咁冚翻住佢點樣處理咧？又係咯，唔會處理，唔會㗎啦，唔會處理。應該講咩？OK，好。係啊，佢話佢唔會處理，等嗰啲後人，即係佢嗰日冇後人嚟睇嘅好似。咁跟住佢話佢再冚喺度，等啲後人會再擺一段時間。佢話等佢哋覺得擺出一段時間都係唔化嘅，就拎走㗎啦咁咯。OK，咁樣情況。係啊。哇！咁你哋要唔要迴避啊？好似要迴避㗎係嘛？如果真係開棺嗰一下咧，就要迴避嘅。咁佢話其實我哋就等我哋即係唔知咩衝撞啊，定係啲心理障礙好啲啦咁樣。咁擰住面，跟住咧佢一嚿咁執翻起上嚟啲骨咧，如果乾淨嘅咪好咯。你見到一條骨嘅，會係好似柴枝咁樣咯，啡色。咁但係如果唔係嘅咧，佢話肯定有啲肉好臭嘅肉，咁樣得包住條骨咁正常係翻嚟咯。你而家就咁形容，我哋都覺得件事都係唔係？我諗最恐怖咧就係你開嗰個心態，開唔開之間開到好驚嘅，大家都。好啊，喂，多謝你嘅電話啦，唔該晒。OK，thank you，好，拜拜。
今次其實有幾個想同你分享啦，不過唔係我未見過啊，亦我未 send 過。咁今次講嗰個你想聽工廠大廈定係聽喺車嗰啲嘅？其實發生喺邊度都唔緊要，最緊要恐怖。呢個聽眾嘅心聲嚟。咁啊，我講個最恐怖啦，係我先生嘅。咁喺應該我諗10幾年前，佢以前係做夜晚係要車報紙嘅。咁佢嗰個係有一個同事就喺嗰晚喺告士打道就發生咗交通意外，就跟住架車撞咗埋去，跟住嗰個同事就離開咗啦。咁跟住然之後佢佢話報紙有賣㗎，佢話。咁但係跟住後尾佢哋每一晚咧都會去到柴灣一個工廠大廈度咧去攞嗰啲報紙咧，然之後咧就喺個廠房度搬入去嗰啲貨 lift 啊。咁當晚咧，我先生就同2個人一齊啦，我先生同埋另外一個嗰個印刷廠嘅工人啦，個細佬啦，佢叫。咁我先生就背住咗嗰個 lift 嘅。咁而佢面對住嗰個印刷工廠個工人咧，佢就望住嗰架 lift 嘅。咁佢哋喺度埋頭喺度搬緊嘅時候咧，咁佢就望到對面嗰個佢叫僆仔啦，佢話佢係咁飆晒汗喎。跟住然之後咧滴晒汗，面都車埋，然之後咧佢就喺度望住個 lift 口啦，因為我先生背住個 lift 口啊嘛。跟住佢就話跟住佢就話。哇！阿叔喺度喎，喺你後邊咁樣。咁跟住我先生話得，佢話你唔好講，佢話你唔好講，我知道。跟住佢就話原來佢係見到即係之前撞車死咗嗰個阿叔喺度幫緊佢搬字，因為搬報紙。因為點解咧？因為嗰阿叔咧係好錫我先生嘅，即係對我先生好好，即係平時冇去份嘅話，佢都話我幫你手啦，幫你搬啦。咁跟住後尾講，佢嗰陣時死咗，佢話嗰次即咁樣咧，佢話係已經係死咗去大頭7嗰啲日子嚟咁樣咯。咁佢講話，佢就話跟住我都有問佢，佢話係見唔到，但係見到，佢話見唔到都仲其實仲恐怖過自己親身見到啊。點解咧？其實因為佢望住對面個僆仔咧，佢係由飆晒冷汗，面都車埋，然之後眼都凸埋，同佢講：我見到阿叔喺你後邊搬住。跟住佢話得，佢話你唔好講，我都好驚。跟住我都問佢，我話你嗰陣時感覺到係點？佢話係感覺到成個嗰個範圍咧。嗰陣時係夏天嚟，佢話嗰個範圍係好寒，喺個心度寒出嚟嗰就係咁樣咯。咁所以佢見到阿仔咁嘅反應嘅説話咧，佢就幾肯定後邊真係阿叔企咗喺度啦咁樣。係啊，但係佢唔敢見咯。跟住佢後尾佢話跟住佢同阿僆仔講，佢話唔好望啦，佢話你繼續搬啦咁樣。跟住然之後佢自己就喺度喺度講咯，佢話你唔好幫我搬嘢啦，阿叔。即係你唔使你幫我噶啦，你翻屋企。你走啦。不過可能佢係佢工作範圍之一嚟㗎嘛，呢樣嘢都係阿叔嘅工作，咁所以佢係翻嚟做翻佢自己嘢係咪啊？我諗係因為阿叔咧當時發生意外咧，佢係開緊工嘅。係啦。咁佢忽然之間佢唔喺度，所以佢根本都未知道自己嗰個在身嗰個責任咯，所以就會咁樣嘅情形咯。所以可能同佢講翻聲。得啦，阿叔，你行你個路啦，得噶啦，放心走啦，咁咯，可能要真係。係啊，跟住就冇咯。咁呢一個個案其實就好零碎嘅，都係我先生做。想唔想聽多個？好，嚟。我講多個係佢，都唔係，其實都係佢朋友嘅。咁佢哋就揸車嘅，咁佢嗰個係職業司機嚟嘅。咁佢哋嗰陣時應該係早2年嘅盂蘭勝會啊。咁咧，而家藍田咧都會仲有嗰啲盂蘭勝會唱大戲嗰日啦。咁佢就嗰日嗰個司機就架車已經上到去藍田匯景，已經冇晒客㗎啦，就落翻嚟旺角咁樣嘅。咁跟住佢就後邊冇晒乘客，就聽到人話司機落車啊，有落啊。咁佢就以為自己
係咪即係開住係咪聽錯啦？跟住就望下倒後鏡就冇人啦。咁跟住後尾佢話再去到第二個站。咁跟住然之後又聽到司機我要落車啊。咁佢就開始驚啦。跟住咧佢就打電話俾我先生，佢話喂，我聽到有人嗌落車喎咁樣。咁我先生話，佢話你快啲泊埋一邊，俾佢開咗道門俾佢落啦咁樣。咁跟住佢話係嗎？咁佢跟住後尾佢唔夠膽啦。跟住佢好似去到尾心啊。即總之係最尾嗰個站啦。因為我先生唔揾到，我而家唔記得咗啲地點啊，唔好意思啊。唔緊要唔緊要。咁啊跟住後尾去到最尾嗰個站，跟住就有嗰把聲就再講啦。都話有落咯，第三次㗎，好驚啊呢個！跟住咧，佢咧直情驚到咧，嗰個司機咧直情驚到咧，佢話想泊低部車喺嗰個位置咧，佢話跟住自己搭另外一架車翻屋企咁樣。咁跟住後尾，因為佢哋係 share 一架車咁樣嘅，即係譬如話早間夜間咁樣。跟住咧後尾佢講完呢件事之後咧，跟住佢唔理啊，佢揼住咁樣嘣嘣聲落翻嚟旺角，跟住之後即刻收工。跟住後尾第二日就即刻我哋買晒啲碌柚葉啦，同佢抹過晒架車咯。呢架車係行走旺角至匯景啊？藍田咯。藍田係。係小巴嗰啲嚟，綠 van 啊？紅 van 咯。其實佢哋咧，其實點講咧？佢哋其實應該話叫揸車嗰啲司機咧，佢哋咧逢親盂蘭節咧，佢哋都會大家夾錢咧去燒街衣啊咁樣，即係望大家希望出入平安啊，同埋唔好有呢啲其實呢啲可能佢哋搭錯車嗰啲咁。係啊，因為你話啱啱喺嗰個月份嘛，係咪啊？其實。係噶，所以佢其實如果當時聽到，如果我而家我講，我聽到佢話最後尾嗰句係都話有落咯，嗰下先最驚咯，因為原來後尾佢自己落翻定咗層之後再問佢再講翻俾我哋聽，佢話其實佢嗌咗幾聲，佢以為佢自己聽錯。咁跟住佢後尾打電話俾我先生就壯膽，佢話喂，我聽到有人。咁樣喎，跟住我先話，我話佢你快啲泊埋去啦。佢話呢啲佢真係可能真係要落車，係最後尾嗰句話都話有落咯，咁樣講下先最驚，真係好驚。其實第二句如果真係聽到咧，即係俾我係司機，我都停埋一邊噶啦，都開咗道門佢噶啦，都應該要係講真。佢就仲驚咯，佢話如果我泊埋一邊嘅話，佢現身俾錢咯。佢咁講，咪唔理佢啦，你唔好望後邊噶啦，其實。唔係你唔好望噶啦，開一陣3秒鐘咁就走人噶啦。其實就係如果俾錢喂，跟住司機收錢啊，司機咁啊大鑊。我先生就比較大膽啲嘅，咁但係即係佢點講咧？佢就冇宗教信仰，但係佢都係好大膽嘅。你仲想唔想聽多個佢自己親眼見到啊？梗係好啦。咁佢揸車經過就而家嗰個叫啟田村啊，嗰個叫向晴軒啊，向晴軒嗰個位咧有一個避車位，咁佢又係連續3條線。唔係啊，啟業村佢話。係。咁咧，跟住佢就話佢就見到嗰陣時大概夜晚1點2點嘅，咁佢又係落嚟啦。咁就見到有一個男士，都係40-50歲嘅，但係佢就着住嗰啲唐裝嗰啲麻質嗰啲衫啊，即係然之後戴住頂薄帽。喺邊度？咁啊，喺街嘅，就係向晴軒嗰個位。如果揸車嗰啲揸車人士會知啊，因為向晴軒嗰度咧，佢有一個避車處，跟住然之後咧，夜晚咧啲車咧係可以喺嗰度截嗰啲小巴啊、的士咧出旺角咁樣。我大概知道邊。係啦，咁佢跟住咧，佢就見到佢前面有3架車，一架係的士，第一架係小巴，都係出旺角嘅小巴，第2架係的士，跟住佢係第3架。咁佢跟住見到嗰個男士啦，
就企咗已經，如果你知嘅嘢應該嗰度有3條線噶嘛。我先生話佢咧嗰個人已經企出咗第一條線行出嚟截車，咁佢截第一架嗰架旺角小巴，冇停低。佢話咦，佢話唔通佢，咁佢就諗佢可能唔係搭小巴啦，諗住截的士。第二架又截的士，嗰架的士又唔停，跟住截佢，跟住佢就諗，佢話咁我停唔停好啊？跟住佢都係諗，佢話前面嗰2架你都唔停喎，佢話係咪嗰啲嘢？係，咁佢就冇，跟住照行，咁跟住佢會經過佢噶嘛？佢經過佢嘅時候平排，咁我都問佢，我話你見唔見到佢？佢係見到，我話咁你跟住後尾倒後鏡再望翻去啦。佢一過咗佢個身位，去到佢車尾已經唔見啦。跟住佢話，跟住後尾佢話我係咪？跟住後尾其實嗰年咧見咗呢個之後咧，嗰年咧佢過去嘅車咧係撞咗3次車啊！咁邪啊！但係touch wood 佢好彩，即係撞咗3次，其中有一次係大銀幕咧，即係佢哋嗰個玻璃封邊拗晒，但係我先生翻到嚟係好彩係冇損傷，任何界損都冇事，但係撞咗3次車咯，即係所以話真係好少。如果見到呢啲真係時運好低，好差個運程。咁當時你老公係咪咁樣嘅情況？個時運係咪低啲？唔係，所以嗰年咪撞咗3次車咯。唔係，即係未見到佢之前啊，係咪都已經低嘅咧？又冇啊！同埋佢話我，佢就話我嗰年我喺車公廟幫佢求咗個類似嗰啲掛咩出入平安嗰啲啦，掛咗喺車度就唔好啦，所以自此之後唔夠膽再求咯。反而唔好？唔知，可能我唔夾，我求得唔好咯咁樣。好啊，喂，嗱，好多謝提供咗你先生嗰啲個案啊，我哋好中意聽呢啲啊，因為太有身同感受啊，即係好容易都會搭上呢啲公共交通工具噶嘛，係咪先？好，唔該晒 ，thank you，拜拜。好，拜拜。我就想講2樣嘢嘅，首先咧就講咗日本人嘅喪禮，即係死咗嗰啲嘅通俗習先啦。咁之後再講一個咧，就話我喺日本咧都有接觸到咧問米婆㗎。咁我都想講下好係問米婆名嘅。咁我住嘅地方咧係靜岡縣嘅，咁佢哋富士山都有一段距離嘅。咁本人咧，佢哋死咗之後咧，就會即刻喺醫院嗰度咧就幫佢哋沖涼換衫，咁就即係架黑車咧就即刻咧送佢哋翻嚟屋企㗎。咁你都知道日本人咧，佢哋會屋企有榻榻米房㗎嘛。咁佢哋一定咧就會擺喺榻榻米嗰度㗎啦。咁就即刻咧嗰啲喪禮公司咧就會幫佢哋屋企咧即係佈置啊咁樣嘅。咁條屍咧就會即係擺乾冰喺下低轉住嘅。咁條屍咧就會擺喺屋企2晚嘅。咁佢哋啲人咧就一死咗人嘅話咧，就即刻通知啲隔離啲街坊街坊鄰里啊，就會幫手噶嘛。咁一條屍就會瞓喺屋企嗰度過夜㗎。咁即係都會啲人會幫佢哋化妝啊成啊咁樣咯。之後咧就會即係啲人又係坐嘢啊咁樣啦。咁即係第二朝早咧就係送條屍出去嗰陣時咧，就因為我諗你哋都有留意日本嗰啲屋咧榻榻米咧，咁即係裏面有個窗咪係打開可以即係爬出去出邊個花園嗰度嘅。咁佢哋一般人嘅習慣咧就唔可以話由嗰度入屋嘅，因為點解咧？當你嗰條屍咧即係出去嗰陣時咧，坐嗰個棺材嗰陣時咧，就由嗰個位咧就係捧嗰條屍出去㗎。即係自己去啲人咧就由嗰條即係榻榻米房我哋側邊有啲玻璃噶嘛，通常有啲一玻璃門咁樣噶嘛，就係由嗰度搬出去嘅。咁所以嗰度咧就係所有嘅人咧一般咧都會係由正門出入屋企啦。即係譬如你懶方便咁樣啊，即係唔記得再攞啲嘢啊，喺嗰度門咧嗰個窗入去攞咧，一定係唔得一個好大嘅禁忌嚟嘅。因為係即係有人過身先用嗰度嘅，即係咁樣講，係咪？因為佢過身嘅話咧，佢屋企嗰陣時條屍翻入嚟屋企咧就正門入嘅，正門。咁即係佢走嗰陣時咧，因為又喺屋企咧搬去火葬場嘅話咧，就係側邊榻榻米房嗰度嗰啲落地玻璃嗰度門咧就係開出嚟入嘅，
出去嘅。好，咁即係佢哋到去火運場嗰陣時咧，就即刻就係即係瞻仰遺體啦。咁之後就火葬啦咁樣。火葬完之後好特別嘅喎，咁佢哋咧就成排骨咧就擺出嚟俾佢哋睇嘅，就話啲骨得好靚啊咁樣啦。咁即係好大個骨灰龕咧，好似我哋因為我哋香港啲骨灰龕咧係好細個罌，好似人哋啲燉品嗰啲好細個玻璃罌。但係佢哋就唔係嘅，好大個，好似人哋大概係煲薑醋嗰啲咧，咪好興我哋煲嗰啲咩整嗰啲咩蛇酒啊，咪好大程嗰啲，整嗰啲就用嗰類嘅玻璃罌，但係就係好似人哋燉盅嗰啲咁樣好靚嗰啲玻璃罌咁樣但係咧佢哋有一個好特別嘅習慣，就話你同日本人食飯咧，譬如我哋香港人食飯我哋夾嚿餸咧咪係黐埋咗嘅，咁你哋通常都會大家啲朋友幫手攞對筷子幫佢夾開佢，係咪啊？係啊。咁一定唔得，點解咧？就喺個問題上啦，就係話佢當佢啲骨灰咧燒完之後咧。嗰壇骨就擺喺中間啦，咁之後咧，大家咧個親人咧就會面對面咁樣企住，之後咧會揸住好長嘅木筷子，就一條一個好大嘅骨頭啦，佢又即係又好似香港嗰啲金灰啱，即係嗰啲啱咁樣咧，即係由佢隻個剪尾，即係由佢個腳板，即係一層層咁樣搭到上去，最尾係擺嗰個頭骨咁樣嘅，咁樣咧佢哋啲親人咧就話一人企一半咁樣，即係面對面咁樣啦，就攞對佢哋專用嘅木筷子好長嘅，咁於是咧就大家好小心咧，一人夾一邊，就將嗰啲骨咧慢慢齊整咁樣咧，就擺落嗰個好大個骨灰嗰個咁所以佢哋同日本人食飯係一個禁忌，就係譬如我夾跑餸，我夾唔到黐住咗，你幫佢夾開係一定唔得㗎咯。因為呢個動作只係喺呢個場景先可以做嘅啫，咁樣。係啦，因為好多時我哋華人食飯咧，譬如你夾啲餸，咪夾唔開嘅，咁會幫手不一定就原來係咁嘅意思啦。因為我初初嚟日本讀書嗰陣時咧就唔明嘅，點解唔可以幫你夾嘅？咁原來佢哋同我講，咁但係嗰陣時就唔好明，咁結果咧就有個親戚就係我老公嘅婆婆啦，我婆4歲咁過身。係咁呢，我就自己親身經歷到咧，第一次嘅日本人咧就係話個喪禮咁樣，就先知道原來係一個大忌嚟嘅咁樣。我想問咧，嗰個禮儀師咧，嗰套戲所做出嚟嘅嘢有幾多成係真確咧？全部係真確㗎，全部真確嘛？禮儀師咧，佢哋會去到佢屋企嗰度，即係幫佢化妝啊、着衫。不過就要睇禮儀師係睇邊個地方咯，因為日本好大㗎嘛，每個地方咧就有佢哋嘅唔同嘅風俗習慣嘅。咁有啲地方好鄉村嘅話咧，就禮儀師就會直接去到屋企嗰度幫個亡者化妝嘅。咁但我呢一區咧都比較城市啲咧，就會喺醫院嗰度已經做埋㗎啦。咁但係咧嗰個禮儀師咧會喺佢出殯前一日咧，都會嚟到幫個亡者咧個嘴唇因為好乾㗎嘛。我見到佢哋都會幫佢哋再個嘴唇啊會濕啲水咧、聖水咧，會幫整一整下，同埋佢哋個口咧都似係含住啲嘢咁樣㗎，好似我哋香港都含住粒珠咁㗎嘛。佢哋又係咧都係含住粒珠咁樣啦嚇咁樣就即係都好特別下咯，日本嘅喪禮，但係我覺得比較驚啲，因為條屍咧係擺喺屋企，咁而隔離鄰舍嗰啲咧，上次因為我隔離鄰舍有人過咗身啦，咁啊條屍擺喺屋企咧，我都覺得好驚咯，係啊。其實我哋會驚啲，不過如果你傳統日本人哋一路見住係咁咧，就唔會驚嘅。其實以前香港都係咁㗎。即係以前嗰啲香港或者嗰啲大家族咧，都係咁樣擺喺屋企㗎嘛。而家中國好多地方都仲係咁樣。係啦，咁呢度講完之後咧，咁另外我亦都講下係日本嘅拜神婆啦。好啊。我識一個日本拜神婆婆咧，佢已經成70幾歲㗎啦。咁佢拜不動產尊㗎，咁都係念嗰啲都係念普門品啊，都係念般若心經嘅。咁咧。婆婆咧都係好似香港問埋嗰啲婆婆咁樣咧，亦都係有神上身嘅話咧，係即係打喊路啊，係嘛咁樣啦嚇，都有人咯。咁佢哋又冇話灑米嗰啲嘅，都係就咁念一輪經。咁之後個婆婆就會打喊路啊，打喊路同埋打詩咁樣啦。咁之後你就問佢啦，咁之後你俾你想問啲人嗰啲相啊，咁俾佢睇，咁答你問題咯嚇。
咁你曾經接觸過係咪？試過揾過先人？係因為點解咧？事緣就係話我老爺咧就喺我屋企門口咧，好多年前咧就撞車死咗㗎。哦。嚇！咁樣咧就撞車死咗之後咧，咁都成10幾20年㗎啦。咁即係有一排咧，我老公咧就心情好低落，咁又無端端喺我面前講話啊，如果自己死咗嘅話咧，都未必有人理我㗎啦，咁樣講，就講到即係好恐怖咁樣啦，即係好似好單咁樣。咁因為我啲日本朋友咧就試完就識呢個婆婆，咁我就覺得咦好似有啲唔係好同喎。咁本身因為我係佛教徒嚟嘅，咁嗰陣時係7月份，咁覺得好奇怪啦。咁於是我就去揾個婆婆問啦，問到真係咧，我老爺咧其實喺餓鬼界咯，因為佢咧就係俾車死咗噶嘛，咁就咁就係餓鬼界。餓鬼界啦，咁因為佢原來佢收親我哋，即係譬如我哋日本都會有念經嗰啲，即係我哋7月咧都會揾和尚咧念經俾佢啊。咁原來佢係收唔到啲嘢，咁後來嗰個婆婆同我講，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佛教徒啦，佢就教我，佢話咁你咧就整嗰啲日本嗰啲湯圓啊，日本湯圓咧就係我自己用嗰啲麵粉整到好似湯圓一粒粒嘅，咁就整17粒。係。之後咧整到似個金字塔形咁樣嘅供奉啦，咁之後咧就每晚咧就念心經，念3次或者念幾次都好，咁但係要念足咧749日嘅喎。OK。咁咧就佢話你每晚念咗啲經嗰陣時咧就送一杯茶咁樣，咁就佢話你念唔夠749日都好啦，你最少念13日，因為都係13一個係嗰啲number 嚟㗎啦，即係。關於即係靈界嘅啦，咁樣好特別嘅，咁嗰次咧我就係唔知13粒咧就係整俾神嘅，另外7粒咧就係整俾啲餓鬼界食嘅，咁於是我就好乖啦，晚晚都念經啦，咁樣念完經之後咧，咁我就會將嗰啲嗰啲湯圓啦，同埋要送走去嘅，就係佢話要揾一個河流，咁嗰個河流咧係啲水要喐動嘅，要。可以即係死嘅河流嘅咁樣，咁我喺屋企附近揾啦，咁我於是嗰日諗住數定啲湯圓睇下點樣幾多粒啊嚟去啦，點知啲湯圓咧係少咗2粒嘅，唔小心整跌咗咋係嘛？係啊，我即係揾得好清楚啦，咁我又問啲細路仔，喂，你哋有冇食到啲湯圓？咁冇可能食，因為嗰啲湯圓咧係用麵粉整咗咧，係烚咗之後咧係或者係好硬㗎，即係唔會攞嚟食㗎啦，無端端咁樣啦，係咪？係啦。係擺喺啲即係佛壇嘅地方咧，啲小朋友都唔會攞到去啦咁樣。咁嗰時候後來我咪好緊張，咦點解會少咗2粒㗎？咁樣好怪喎。咁於是打電話嗰個師傅啦，師傅佢話：唔使驚，其實係餓鬼界咧，即係你老爺咧係受咗㗎啦，即係佢咧係已經脫離咗餓鬼界。咁佢話咁我話即係啲儀式搞好咗之後啦，過咗一晚之後咧，咁我就即係都係合啦。咁我就見到我老爺就同我講話，即係多謝我咁嘅意思啦。點樣見到啊？報夢啊？報夢咁就係都睇到佢，因為我隔離嗰陣時咧就未見過佢個真人個樣㗎，即係我哋未接觸過，完全未接觸嘅。咁就報夢見到個男人咧，就離遠就喺翻屋企我哋門口去撞車嘅位置嗰度咧，就同我揮揮手，鞠躬咁樣，即係阿啲阿多咁樣咧，咁就即係消失咗啦咁樣咯嚇。OK，咁都好啦，即係佢收到啦，係咪已經？係啦，咁樣。咁明白。就係呢啲嘅靈異事件啦。好啊，多謝你。係咁多啫，好多謝。唔該晒。係唔該晒。好，拜拜。OK，嗱，梁小姐，我知你自己親身嘅經歷就唔算好多係嘛？係啊，一個半個咁樣啦。一個半個，就一個半個之中，你係好好啊，你都搜羅咗你其他同事嘅個案啊。係啊，諗住交貨啊嘛。佢哋好多咩？好多噶，咁遲啲睇下有冇機會咧，叫佢哋再打上嚟咧，跟住再交貨咁樣啦。好啊，嗱，咁你今日就講住你自己嗰啲情況先啦，咁然後亦都幫我哋去講下你搜羅翻嚟嘅事，係咪？係啊。好啊。咁我咧就以前細個咧，咁就住村屋嘅，咁村屋咧就住下層嗰度啦。咁試過有一次咧，跟住咧就發燒，咁啊發燒就燒咗成個月，睇醫生都唔好，但唔係好高燒㗎喎。
即係微燒咁，總之就唔好啦。咁睇極醫生都唔好，但係喺呢個即係呢成個月裏面咧，咁我就試過咧，成日咧見到咧個窗外面咧，成日好似咧就有個人影咧行嚟行去咁樣啊。窗啊，係你只係因為你啲丁屋咧下層咧，咁咪會有人行過嘅。係啊，咁你成日見到有個影，跟住咧我就講啦，跟住我都即刻打開個窗睇下，咦冇人嘅，但係又聽唔到有腳步聲嘅喎。哦。係啊，咁我覺得好奇怪，咁咪講俾我媽聽啦。咁跟住咧，我媽咧就幫我問米啦，跟住原來咧隔離屋咧有個婆咧，幾年前咧就唔喺度嘅。咁原來佢咧啲屋企人咧就完全冇拜過佢啊。哦。咁佢冇嘢食喎，原來。係啊，咁佢見到我哋咧屋企都幾好啦，咁於是咧就話想我哋俾啲嘢佢食。係啊，所以原來喺個窗度咧咁行嚟行去，原來有暗示。但我一開咗個窗又唔見晒，冇晒人，又影都冇隻。係啊，我好驚啊嗰時。不過後尾因為咧嗰個問米嗰個咧就教我哋點樣去燒嘢啦，咁做咗啲嘢之後咧，咦我居然慢慢就冇發燒，好翻晒。係啊，即係好奇怪咯，覺得。成個月啊燒咗。係啊，即係微燒又唔係大燒嚇。係啊，又唔係話好高燒，但係睇極都唔好。但係正常唔會咁噶嘛，因為你睇醫生你食啲西藥啊，咁正常都 OK 噶嘛。退燒係快嘅，退燒係快嘅。係啊，咁我就覺得唔知係咁啱啊，定係真係有嗰啲即係話嗰個影嘅問題啦。唔出奇嘅，有時可能你本身或者嗰陣時細個啦。細個容易啲。係。係啊，咁細個可能嗰個我聽人講咧，依家因為我成日聽你嘅節目咧，咁啲人都話咧細路咧係會比較易接觸啲咁樣。係嘅，即係可能你陽氣未及即係太足嘅時候，或者佢咁搵唔到人啦，你都照要。係啦，咁咪透過你去話俾其他人知咯。係啦，我睇見你咁多嘢食。大咗之後都冇乜其他嘢咁樣咯。哦，得一次就真係到而家為止。都係咯，其實就你話好靈異都冇乜嘢咯，反而我同事咧就好勁啦。OK， 嗱，靈異嘅事你唔算好多啦，即係呢單嘢係一件咁多啫。咁但係就真係有其他嘢可以分享係咪？係啦，咁咧就到我同事嘅咯。咁我個同事咧就佢細嗰時咧就住呢個九龍城嗰度嘅九龍城寨。咁樣咧，佢阿媽同佢阿爸咧都識一個男人咧，就係做紮鐵嘅。哦。咁有一日咧晏晝，咁樣咧佢阿媽就瞓下覺咧，即係以前咧嗰啲門咧就唔閂木門㗎喎。係啊，仲係開住，即係閂住鐵閘咁啊瞓覺。係啊，咁樣咧跟住咧就佢咧就瞓下覺，突然之間朦朦朧朧見到，咦？點解個鐵閘好似有個人？哎呀，做乜插滿晒啲鐵？好似成身血咁？咦？邊個嚟㗎喎？咁好似向佢揮手喎。咁佢諗住行埋去咧，唔知咩事喎。跟住就唔見咗咯喎。跟住咧到夜晚之後咧，咁佢呢個同事嘅阿爸咧就翻屋企，跟住咧佢就講話，唉，今日邊個啊跌咗落啲鐵度插死咗啊！即係鄰居嚟噶？佢大家都識嘅朋友嚟噶。朋友嚟。係啊，佢話跌咗落啲鐵度插死咗，流晒血插死咗。原來可能晏晝嗰時咧就翻嚟咧，即係啊，我估佢可能就翻嚟咧，即係拜拜啊，講聲同嗰個阿媽。點知俾佢見到？係啊，俾佢見到，但係佢嗰時未知佢死咗噶嘛。係啊，即係淨係咁插晒鐵嗰個情況，咁樣翻咗嚟。係啊，係啊，好驚啊！我嗰時聽完都。咁佢咪係下晝先死㗎？佢係。應該都係下晝嗰個時間咯，因為佢就下晝瞓覺嗰時間咧就見到佢，咁跟住到夜晚佢老豆咧就翻嚟屋企，跟住就講，哎呀，邊個今日咧跌咗落啲鐵嗰度插死咗啊！哇，咁唔怪得啦，可能佢自己都未知，係嘛？係啊，可能係咁樣啊，但係聽落去我覺得好恐怖啊。OK。跟住咧我就呢個同事咧，佢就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今年發生嘅，咁咧就大約今年7月14前啦。係。咁佢應該嗰時咧隻手咧開始有少少痕痕地，唔知係咪敏感定咩，就係好少嘅啫，好細笪嘅。咁我都見到嘅。咁就跟住應該係痕咗幾日到啦，大約。咁樣咧佢就踩單車就翻屋企，佢住元朗嘅。咁行下，突然之間即係踩一下單車，突然之間，喂，嗌你啊！哇，嚇死佢啊！咁佢唔敢向後望，跟住定一定神，咦？跟住佢踩咗兩步。突然之間又有人講，喂，嗌你啊！
哇嚇死佢啊！係啊，咁啊咧搏命咁啊向前飆啦，踩住個單車，咁大約踩咗幾十米度啦。咁咧就去到村公所，村公所度通常咧都會坐咗啲人喺度嘅，同埋啲燈咧就比較光啲。哇，佢係啊，跟住定一定神，跟住向後望，咦冇人喎。哦，即係聽咗2次係好實在嘅。係啊，好實在，佢話冇理由，你踩緊單車好似喺你耳邊講嘢，冇乜理由啊咁。咁你大單車側邊都冇人嘅係咪啊？係啊，咁跟住咧，佢就好驚，跟住大件事咧，佢就唔知道有冇拉楞㗎啦，同手痕。咁之後就一直都隻手都痕完咧，越嚟越勁喎，痕到身又有啦，腳又有，成身咬到成笪咁樣，發咗出嚟之後仲痕㗎啦。係，跟住第2日又嚟過。咁咧佢又食西藥啦，跟住又睇中醫啦，都唔得。應該喺國慶之前嗰2日咧，佢就睇咗食咗4日嘅中醫，睇咗4日中醫，食嗰啲藥。但係咧，哇，仲發得勁啲添啊！係啊，咁跟住咧，佢就同佢媽講，咁佢媽咧就幫佢又係問米喎。咁但係我唔知佢媽咧有冇講話佢因為手痕而去問米啦。咁問米嗰個咧就講咗2件事出嚟，佢就話第一，我呢個同事咧翻屋企之後咧就冇拜佢阿嫲。冇拜佢阿嫲，即係點樣？佢嫲唔喺度啦，已經係啊。咁大約年齡到咧，佢嫲就唔喺度嘅。咁跟住佢話第2件事就話有個男人嗌你唔睬佢，於是佢整蠱你啊。真係 check 到係有個靈體叫佢咁樣。叫咗2次。係啊，咁但係因為佢2件事佢冇拉楞，佢唔知噶嘛。佢一聽哇唔係啊嘛。咁因為係今朝佢先講嘅啫，其實呢琴晚佢先問完佢阿媽，佢阿媽先至即係講出嚟嘅話吓。唔係啊嘛，因為佢從來冇同佢媽講話，聽到有人嗌佢，即係呢件事噶，係啊，咁即係一定係咩啦？但係如果我應咗你，我都唔掂啫。咁係咯，你唔應啦。係啦，其實你講得好啱啊，應咗咪仲衰係嘛，即係大鑊跟埋嚟噶咯，咁樣。即係事發生。勾咗個魂出嚟咪大鑊。係啦，所以即係我係叫唔好應嘅，基本上問題就係唔應佢就話你做乜唔應我？嗱，所以呢個時運低嘅問題咧。就係咪啊？所以我咪叫佢話你得閒揾你嘅同事同我哋傾下。係啊，我都諗住叫佢咧交貨嘅。佢喺邊度啊？嗰度係邊度嚟？元朗。跟住元朗。嗰啲村屋又係。好多啊話元朗嗰度。係咩？係啊，佢話。因為有時你踩翻屋企咧，嗰條路咧好黑噶嘛。喺邊度啊？元朗邊度知唔知？元朗嗰度邊度啊？唔知。嗰度好似近住大約係愉園附近嗰度啦。愉園咦咁熟嘅？嗰度好似咪東頭圍定係乜嘢嚟嘅？好似係。係咪啊？係啊。好似係附近咧，嗰條路係好黑噶嘛。去夜晚大約11點鐘到啦，踩單車。係啊，好黑咁一個女仔咁，當然啦就會都即係都好大膽嘅啦算。咁啊係。喺嗰度聽到聲啊，就係嗰度。咩話？就喺嗰度咩東咩嗰度聽到啊？東頭圍係啊，佢因為佢差唔多，佢樓下就係村公所嚟嘅。係啊，咁佢仲剩翻幾廿米就到噶啦嘛，咁就喺嗰度附近咯。係咁可能咧7月14前後咧又會比較勁啲咧。都唔出奇嘅。係啊，咁佢今朝係啊，跟住今日下晝咧，佢就話唔知咪因為佢阿婆話俾咗啲神茶佢飲喎，佢朝早咧佢小便都冇嘢喎，跟住下晝咧佢話小便咧，佢咧小便咧佢話啲尿咧係叫做灰黃色啊變咗。咁點啊？我唔知係咪佢屙咗啲嘢出嚟咧，佢飲咗啲神茶。咁啲神茶可能係即係嗰啲神茶，係嗰啲神茶啲嘢嚟啫，可能係。咁咪唔知啊，因為佢話死都唔知點解會咁樣，但係就未知。咁個手痕嗰度咧就要過多幾日先知道咧，佢係咪真係咧即係唔痕啊咁樣咯？因為發生得太近啦呢件事。係啊。所以就啱啱佢呢幾日，即係可能係整咗佢手有啲問題先至係咪再搞佢咁樣嘅？係開頭隻手咯，跟住隻腳，心諗叫咗你2次都唔睬我。係啦。係啊，咁可能叫你唔睬我，叫你都唔睬我，咪整蠱你咯，咁樣咯，我估係咁。咁佢係咪好弱嘅身體？佢夜瞓咯，我估佢就。因為咧，佢成日咧，喺佢屋企咧，佢住啲村屋嘅咁嘅2樓。咁3樓咧就冇人住噶嘛，天台嚟噶嘛。佢成日聽到咧啲波子聲啦，拉台聲啦。跟住咧，同埋咧就嗰啲叫做啲高踭鞋聲啊。係啊，成日嘰嘰咕咕，佢冇理由啊，上面又冇人住，佢又閂晒鐵閘，同埋你開鐵閘出去，你聽到噶嘛？佢從來冇人開鐵閘，得佢住嘅啫嘛嗰度。佢自己一個人住㗎咋？唔係，佢同佢男朋友住，即係得佢兩個人住。係啦。咁但係佢男朋友都聽到㗎喎。喂，叫錄嚟聽下夜晚黑，好唔好？
真係喎。因為但係有一次咧，佢曾經試過咧，佢話哇，豈有此理咁嘈，咁你諗住衝上去上面開道門鬧佢咁，你再嘈咁，跟住點知行下樓梯，咦？冇嘢啦。靜晒冇晒聲，佢居然成晚冇事喎，佢話。係啊，或者要惡。係啦，要惡翻轉頭啊！真係要有時。係啊，咁我話唔知係咪真係關事咧，定係點就唔知啦。我都同佢講話對你呢個同事好有興趣。係咯。係啊，佢好多嘢嘅。喂，咁啊，叫上嚟傾下偈啦，或者下次真係要，或者睇一睇佢個命格啊，真係係嘛？喂，你仲有個案講嘅喎。哦，我嗰個咧就另外一個同事嘅，你夠唔夠時間啦？啊，嚟。咁咧，佢就佢個朋友個家婆應該大約年齡到啦，就有病就唔喺度嘅。咁跟住點知咧過咗佢個家婆唔喺度，就之後3個月到佢老公就發現有事喎。咁一 check 點知原來係肺癌。3個月內都唔喺度咯。哇，咁快出去。係啊，跟住點知佢頭七都未過啊，咁咧佢到佢老婆。咩事？即係我同事個 friend，都驗埋有肺癌，都係末期添。但係嗰時就可能都會有得掹啲人估佢啦。咁都係肺癌啦。咁咁佢個即係呢個老婆咧，就幫個老公咧就啲骨灰咧，即係依家未嗰啲骨灰啱未唔夠嘅，咁咪放喺啲殯儀嗰啲咩度嘅？嗰啲長生店嗰度。長生店係啊。咁咧原來嘅咧，佢呢個女事主咧，佢就同個長生店嗰個人講過啊。佢話咧，琴晚啊發夢啊，見到咧佢老公咧叫佢上車啊。佢話你快啲上車啦，等你咋，剩翻你未上車啊，你快啲嚟啦。哇！咁即係點啊？即係叫佢走咯，叫佢走埋佢咯。係啊，跟住佢都好驚啊，係啊，跟住後尾咧佢要入院化療啊。咁化療咧，佢隔籬床咧有個阿伯咧，佢就話你唔介意我講啦，我成日見到你後面有個影跟住你啊。係啊，跟住咧，咁啲朋友都好想幫佢啦。咁有一個朋友咧就話即係因為扶乩咧問到咧，話佢原來咧啲祖先咧不和啊。係啊，咁兩家嘅祖先咧就不和啊，咁就唔知係咪咁嘅影響啊。咁咧佢啲朋友想幫佢啊，就話諗住叫佢念經。咁啊朋友咧就話攞本地藏王經俾佢。咁點知咧個朋友咧從來未試過嘅，拎起本地藏王經咧居然暈喎。暈到咧企唔穩啊，係啊，居然仲病咗幾日。最終呢本地藏王經咧係拎唔到佢隻手度啊。即係掂唔到，即係始終都係嘛？佢掂唔到。係啊，掂唔到。咁係啊，咁呢個咁經過化療又好似咧呢個朋友咧有少少好轉咁樣啦。點知有啲嘢咧唔知係咪咁啱得咁巧？咁係啊，因為咧佢屋企人話，咁你既然如果祖先不和咧，咁你冇搬入去間屋度啦。咁不如就搬翻嚟屋企啦咁。咁佢話咁啊，咁不如我翻男家咧攞翻啲嘢先啦咁。點知就係咧，佢就翻男家攞過一次嘢之後，突然之間就覺得好唔舒服啦。咁過咗冇幾耐就唔喺度咯。咁咩事噶？係啊，又係因為肺癌嗰陣，跟住都唔喺度。呢件事係發生舊年差唔多年尾嘅應該。哇！真係祖先嘅問題咯，影響晒咯咁樣。哇！佢阿媽啊，佢奶奶啊，佢老公啊，佢啊3個走咗咯，變咗。即係其實應該係2年內，就係年零內嘅啫。其實3個都唔喺度。仲要係話俾人見到佢有個影跟住喎，咁樣。係啊，嗰個伯咧，佢就喺醫院嗰度，佢就話你唔好介意啊，我咧見到有個影成日跟住你啊。哇！好驚啊，真係。嗰個影係邊個咧？如果咁講，唔知喎，咁就係佢老公定係做事？係啦，係邊個咧？真係唔知喎。係冇理由佢老公叫佢上車。係啦，點會咁樣㗎？哇！我覺得一連串咧，我覺得係好驚啦。梗係啦，你哋成日喺度講鬼故。你成日講㗎？因為我哋成日聽你嘅節目㗎。OK，好啊，唔該晒。